台車同你一齊長大嘅喎，但係今日要同佢講拜拜咯喎，你捨唔捨得啊？前幾日個仔得咗淋巴瘤個腎腫瘤，所以想埋咗14年嘅卡羅拉。你個仔幾大啊？9歲。其實都好突然噶，而家睇出嚟廣州腫瘤醫院嗰度睇。你係邊度人啊？茂名星嚟噶。我哋進波啊。我哋評估價咧就喺25000、28000呢個幅度。睇緣分嘅，有啲人好中意呢架車，3萬4萬都有人要㗎。我相信我都冇遇到呢啲有緣人啦。我覺得你遇到咗咯喎。希望啦。咁你介唔介意俾我去探探個細路仔？得㗎。好難想像呢9年前呢，佢嘅爸爸媽咪呢，左手攞住佢嘅出生證，右手攞住呢部車嘅錄本。但係9年之後嘅今日呢，查出呢個小朋友佢患咗淋巴瘤，生活好拮據，佢哋呢只能夠將呢部陪伴佢成長嘅車呢賣咗佢。咁我哋嘅作用呢，就係希望可以盡量高嘅價錢幫佢處理。另一方面亦都攜大家嘅每一個身心呢，希望佢可以盡快康復啦。應該前面嗰部係。Hello， 今日特別節日，送俾偉大嘅媽咪啊！我代你送俾佢。有冇帶個錄本啊？有。14年嘅車，等阿遠哥去幫我哋睇睇部車嘅車況。因為咧，我哋就揾咗二手車商去幫你隨時接手，但係咧就要對個二手車商負責，亦都要對你哋負責。咁我哋先同阿金太傾傾偈先。你而家連車都買埋，即係實際上你都希望。做準備先。你希望一定要醫佢。肯定嘅。你俾我哋頭先一路過嚟嘅時候咧，有好多朋友都想俾啲支持你啊！呢個係小意思，你攞住佢嚇，少少嘅意思嚇。呢個係都要攞球數。唔係，佢自己會供。我哋嘅工作就係咁樣嘅，佢哋每一個心我都會記錄嘅，咁啊轉交俾你。多謝。唔使太過擔心，我同個小朋友傾下偈啊。人仔 ，Hello， 你幾歲啊？9歲。你睇下佢隻手，台車同你一齊長大嘅喎，但係今日要同佢講拜拜咯喎，你捨唔捨得啊？你知唔知點解你爸爸媽咪要賣車？因為太笨。係因為你爸爸媽咪愛你啊，要同埋你一齊打怪獸啊，你知嘛？喂，其實你長大你有冇諗住想做咩㗎？我知道。冇知道啊？哦，我好中意你嘅聲音喎。有好多哥哥姐姐都好關心你㗎。嗱，我俾你睇啦，好多哥哥姐姐同你講加油啊，見唔見啊？快啲好返，聽醫生嘅話，聽爸爸媽咪嘅話，知道嘛？我送個小禮物俾你，哥哥咧就整咗個同你哋部車一模一樣嘅車牌號碼送俾你。你掛住佢嘅時候，咪攞出嚟睇睇咯。你攞住啊！喂，我哋而家先睇睇阿遠哥嗰度。實車咧，呢邊 B 柱呢度有修復。哦，係喎。查佢應該就冇對應嘅出險，有可能自費吧。當時左後輪眉、左前指板都有鈑金，其他地方都係原漆噶啦，內飾都 OK。我同埋你上車傾，11年車行咗15萬公里，喺正常嘅車況咁計，你覺得佢值幾錢呢？25000左右係冇問題嘅。但係而家咧就 B 柱有啲修復，但係冇記錄嘅。咁樣嘅情況底下，我哋亦都要對跟住落嚟嘅車商要負責任噶嘛。海哥，我哋而家叫阿遠哥咧，就將嗰個車嘅一啲報告發俾你，等車商都知道呢個情況吓。打個電話俾海哥，同佢現場確認。喂，海哥，你好，初姐，你需唔需要再複核一下？呢部車我啱先都睇咗嗰個報告，38800，直接到李小姐嗰度。係。咁部車咧有咩問題咧，都係我都直接要噶啦。OK，我又同車主去匯報下個情況咧。海哥咧係佛山嘅車商，佢願意係用38888嚟去同你要咗部車佢。你 OK 嘛？ OK， 多謝海哥。咁希望幫到手啦。已經幫到好大手啦，真係好多謝，好多謝初仔團隊。唔好咁講。細路仔係佢哋父母心肝定嚟嘅。其實好難想像咧，就以前佢嘅爸爸媽咪咧，部車上邊放嘅係佢嘅作業啊、書包啊、衣服啊。但係如今咧係放佢嘅 CT 照片啊、病歷報告啊，係好難捱嘅。好清楚佢嘅心情，咁亦都好多謝各位粉絲對佢哋嘅關注。都係嗰句啦，
你哋嘅每一個心心呢，就係好似細路仔以前坐喺佢哋部車上邊去數嘅每一盞路燈一樣。希望佢哋順利啊！人仔，送俾你，保存好佢咯，快啲好返吓。